路加福音24章28至35節。當佢哋接近嗰條村嘅時候，耶穌似乎屬意想繼續行落去，但佢哋極力咁留住佢話：時候唔早啦，日頭已經落山，請你留低同我哋一齊啦。耶穌就入去同佢哋住喺嗰度。到食飯嘅時候，耶穌攞起餅嚟，祝福咗，擘開遞俾佢哋。佢哋嘅眼睛明亮啦，咁先至認出佢嚟。忽然耶穌就唔見咗。小朋友，考考你啊，呢兩個門徒究竟係點樣認出耶穌嘅呢？呢兩個門徒好享受同耶穌一齊，仲想夾硬留耶穌添啊！雖然當時嘅佢哋仍然未認出耶穌，耶穌就透過拎起餅、祝謝、擘開遞俾佢哋，去讓呢兩個人認出耶穌嘅身份啊！呢個動作睇上嚟好似好普通，不過同樣嘅情景，正正就喺5餅2魚嘅神蹟裏邊，耶穌都曾經咁樣做過噶。可能呢兩個門徒淨係嗰5000人裏邊嘅其中2個。呢一個記憶讓佢哋再一次同耶穌接通，就喺佢哋認出耶穌嘅時候，耶穌就走咗嚕，要向其他人顯現啦。而家就同家人分享一下，我哋過去所經歷神嘅事，會幫助我哋去面對今日嘅挑戰。讓我哋而家就同家人分享一件你經歷過神幫助嘅事。分享完之後，可以一齊禱告。主耶穌，讚美你係嗰位陪伴我哋、愛護我哋、提醒我哋嘅主。求主讓我哋謹記你所吩咐嘅，叫我哋能夠一生跟隨你。今個星期嘅信仰小練習係禱告訓練，學習信靠神。今個星期我哋會成為一個守望者，為到唔同嘅群體，透過禱告去守望佢哋。今日讓我哋為到教會唔同嘅牧區去禱告，包括兒童牧區、青少年牧區、職青牧區、成人牧區，讓每位家庭成員為一個牧區去禱告，鼓勵大家可以輪流帶領禱告。